好流嗰啲雞翼。好浪啊！我仲有包喺，仲鋪住粒包。唔係，唔好日日飲，唔好日日飲。好涼嗰啲。啊，你話涼啫喎，我一包啊，煲埋1碗半，我自己飲晒，有冇試過啦？一人一個人啊！嚇！你好嘢。隔離個師奶飲半碗啊，煲咗大餐啊！走得浪啊嘛！佢飲得半碗，佢暈啊，第二朝佢暈啊。咁我話飲好浪嘅，睇我又試下啦，咁啊係嘛？啊！我一包煲埋1碗半咋，我飲晒佢唔怕，分2次飲。有咧唔怕噶嘛，有咧怕。係咯。有咧入喺勁好大啲飲幾條浪都暈。我寒又受得，熱又受得㗎。唔係我水我就唔飲得。我乜你鬼飲得嘅？係割一樣唔飲得。我水乜鬼我飲唔得㗎，飲咗我真係暈㗎。我飲過真係暈㗎。我樣樣飲得嘅，樣樣浪嘢多，我老浪我飲得半咁咪好咯。嗱呢張我唔用，呢張我飲緊。呢度飲㗎啦。好似帶過嚟咁帶過嚟。都話搞清楚東邊西邊先㗎啦。嗱嗰邊東西邊都未搞清。陰㗎嘛，一路曬過去，一路曬過去啦。一路曬過去啊！嗱呢個路曬咗咯，應該陰陰地陰過呢邊嘅。都先嗰邊曬，嗰啲路曬，一路曬過去。嗱呢個嗰個路曬㗎嘛，但係嗰個路陰咗，嗰個路唔曬。一陣嗰度咧，就而呢嗰張我嚟張。西南。應該係好難分啊！呢邊係西南。我唔識分喺度。係咯，好難分我。因為你向住馬場係南。係啊。咁你而家呢度落去下邊呢個門口，馬場跟住馬場應該係嗰個方向。係啊。咁向下。有冇包手套啊？有啊，呢台幾啊？西柚冰落個水。你有冇嚟嚟啫？嚇？佢話出嚟啦。佢嚟唔嚟嘅啫？佢自己坐車嚟嘅咩？佢坐25路車到㗎啦。咩啊？你哋係真係折墮嘅啫，攝都攝佢落去樓心。點坐啫咁刁？攝都攝落去啦。我喺度坐得到咩？真係攝都攝落去啦，孤單一個上路。邊個？唔係你叫佢邊啊？咩啊？你叫啦，咁啊，報晒。啊嘛，你叫得清楚㗎，你嗰架車又唔同啊嘛。都唔夠位啊？夠啊！我哋嗰邊都好逼㗎，我哋你阿清都唔願坐呢架車啦，講清。唔關喎，佢哋唔中意。冇講。唔好講。喂，唔係，2個大人2個僆仔都好逼啦，後邊已經。咁刁，阿清。喂，你啊拍乜嘢啫？你講緊人哋是非啊嘛，拍晒人哋啲講人哋是非。咪叫你唔好講咯，叫你唔好講啊！我哋佢翻去睇啦，聽到。即刻播出嚟嗰陣時係較細聲啲。你洗咗嗰啲錄音去咯。一係就配音。係咯。打橫唔好。呢啲拍擺埋一邊啦，唔好咁燒空埋。會興一興啊，好快。係啦，擺側邊。擺邊一支嘢。每樣插邊，每樣插啲分開嚟插啊，一串串分開發去咯。係啦。幾種啊，插埋一齊。你有冇啲膠桶添啊？哇！咁大樽涼茶係咩涼茶？非典型涼茶。非典型涼茶即係咩涼茶？我哋嗰啲唔係非典型。板藍根啊？係啊，板藍根嚟㗎。唔聽唔好影我，我唔好上鏡。冇用嘅，你啊，嘥咗你啲電。清嘅嘢得㗎啦。啲涼茶鋪有發達，你可以又開始上而家唔敢啦，嗰日睇報紙話嗰個嘢唔知賣乜嘢啊，賣唔知乜嘢賣到 N95 口罩啊嘛，賣到700蚊一個，罰咗佢15萬俾佢賣啊！買佢又戇居啊，700蚊去買嚟把，佢就唔買啊。
係要罰嘅嗰啲咁樣發埋晒嗰啲咁嘅災難財嗰啲人係要罰嘅。早排賣醋又係唔單幾蚊樽賣到成嚿水一樽。唔係我哋而家啲口罩賣到平喎。即係而家買啲醋留翻嚟煲真係煲醋。不過你而家啲口罩你都唔買啲之前而家啲咪天時帶 N95，唔係非典型肺炎死啊，焗一焗鬼死嘅。講明個小朋友唔帶得，好焗㗎。老人家又唔帶得。有呼吸嗰啲都唔帶。嘛天氣咁熱啊，佢好多層啊嘛，佢話入邊。咁一層次要戴口罩戴出晒汗咁，成乜？唔係啊，我戴嗰節你有冇戴完咧？你聞下好鬼臭㗎。真係好鬼。半日要換一個咯，佢俾兩個戴翻學。最多戴半日。真係好鬼。唔生就唔好生年，大家都唔好生。係啊，唔好生啊！佢幾年啊？即係有咗就唔好生啦，咁嘅啫。叫咩啊？會㗎，佢話今年年尾都可能有條嚟㗎。就希望我研究到疫苗啦。阿邊佢有書你有時。阿邊所以即係早啲出世先係啊！唉，出世3年。你過咗呢關咧，到年尾咧，又係可能又會翻嚟，但係可能到時咧啲人就會咁叻氣，有即係有經驗，或者研究到疫苗嘅。哎呀，仲唔夠啊！哎呀，仲唔夠啦！小青唔壓嘅貴猛燒嚟咗。哇！非典型肺炎啊，咁尾人計到即係計住佢起碼點？係啊。阿何大一咁卡掣都話要成年先得。50年啦，已經。係咪行咗龍啊？咁啊20年我雙手計咗啊！有啲人都有少少計死晒。一係喂，死晒啦！一係好似咁咩？好似計咗。冇用啊！你而家有藥先冇，佢嗰啲係。你撳唔到。呢隻咧，佢係跟住變大隻。佢撳得佢一腳變咗2咁你。佢已經變緊。你攞有。最衰係變到㗎。台灣啦。咁啊，變領咗咧，就知道差別。你研究得呢樣嚟，佢變咗第2樣，咁你呢樣變咗佢。你都唔夠快。佢話而家唔係話你唔好話增強抵抗力喎，個抵抗力仲衰喎。係啊。佢同嗰個男人廿9歲先嘛，因為好抵抗力啊。打硬我兩個，如果本身個抗力啊，同我一樣。反而佢6萬幾歲翻嚟靚唔知。係啫。但係佢老婆已經靚咗嘢啦，同個女。咁有時老人家你嗰嘢一定係嘅咩？唔係，而家係細路仔啊，個緊要點講唔係咁深。細路仔又唔會有咁嚴重。啊，表哥啊！老人家長期就或者嗰啲咧，就肯定差。唔係喎，佢咁大嗰個男人即係病咗咁耐啦，咁佢父母都冇。你個係咯，咁啊俾佢唔係煮咩嘅父母？係啊，係煮嘅。佢哋咧阿瑤瑤就下邊落呢個㗎，呢啲就係呢啲動物有個蝦米聲啊，幫佢整下去打啦。係使手啊！阿陳姐姐，冇法子喊得嘅。阿明啊，蒜蓉包喎。啊，但係點解喎？等等啊。嗰度有水。嗰個塞啲水。啲腩肉水頭咧啊，出出嚟影下個豬腩肉啦，係咪啊？唔得啊，影下啫。得唔得啊？好啊，冇喎個豬腩。喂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行，呢度唔走得㗎。係咪嘢中㗎？咩？一直㗎。邊個？呢隻女仔同女仔啊？佢同呢個家姐呢隻都唔好玩㗎，唔玩㗎。飲晒先走，有車你啦。我要飲，好好喝。家姐，乜呀？買年幾先翻嚟啊？係咩嘢啊？同我出去要唔侵佢玩嘅。我係啲前有冇河奶真係啊！你有冇睇乾淨隻手啊？喺嗰度有冇洗啊？真係啊！我都有。我有。好靚仔都要飲啊！以前。
好多啲 B B 喎，咁多，你行到車路啦嚇，好恐怖啊一隻隻，唔好行去啊，咪一陣針你啊，聞到 B 嚟嚟啊，嚟嚟。啲黃色嚟俾啊，嬲上你塊面嚟針㗎。唔會。嬲嚟啊嘛！追住啲有人嚟打，乖嗰啲。唔係啊，追住有幫手嗰啲針㗎。所以針到你咁多手手。其實嗰啲係針嚟㗎，佢塞咗入嚟啊！我都唔驚嘅。哇！隻黃蜂咁樣嚟啊！快啦！唔係黃蜂嚟㗎，嗰啲叫烏蠅啊，識有㗎啦。我話你啦，你冇錯㗎，你啦，我懷疑頭先都冇㗎，你一坐埋嚟，隻烏蠅又飛埋嚟啦。我懷疑隻烏蠅係咪你個 friend 嚟㗎？嚟揾你㗎係嘛？就好強啲啲㗎嘛。使咗啦！攞住條巾仔洗嘛。咪咯，好㗎！再斟個杯。你落去餵羊羊啊！而家想埋洗嘅。呢個好滑喎，嗰個羊羊。頭先啱啱佢話當啲喺嗰度跑出嚟㗎。係啊。上啊！哇，咁多！你知道？喂喂 B B 啊，阿希喂 B B。呢度。佢喺度撞。呢度。呢個洞衰佬嚟，我唔衰佬衰仔，男仔嚟嘅，我唔俾你食。或者嚟咧？或者嚟咧？未。你自己買嘢嚟。係咁倒瀉啊！食個 BB 啊！我撳㗎，勁唔勁啊？邊有西遊喎？勁唔勁啊？揾咁多草草啊！呢啲草草，嗱呢係佢媽媽嚟㗎，佢媽媽俾我。屙過屎㗎，係嗰條屙屎嚟㗎，就係你，嗰度超嘅你真係走入去喎。呢隻好滑，唔好餵呢隻。你揾呢個啲 B B 啊咩？人哋鬧㗎，因為你就爸爸喺度唔係影啊，係台北啫嘛，但係喺板橋啊，睇嘢啫嘛。喂，企喺度。媽媽打電話翻嚟，我叫媽媽打電話。而家有事啊，佢話你唔叫我打，我都打翻嚟睇你自己。
女睇電。咁我話俾你望嗰陣唔記得打俾你嗰陣，會㗎會驚啊！係啊，乜嘢你叫佢冇？抹汗先，細佬你個生日快樂！嗰個艇啦，點樣先行到上去啊？我第一入嚟啊！我第一入嚟，第二你，第三你，究竟影得到咩？第四你，第五你，第六你，第七你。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、第八、第九、第十。唔係啊，第八、第九、第十。11人。第11。望嘛？叫你啦。Hello。叫佢啦。紅晒啦，坐一陣先行啦。呢度咧，呢度陰字，另呢度陰。我第一啦，我第一上到嚟啊！我第二，我第三啊！好風景啊！你第四，你第五，佢第六，佢第七，佢第八，佢阿軒啊，唔係阿軒啊，佢第九，佢阿軒，有個人喺度偷拍喎，佢第11，係最尾。有個人偷拍喎，係喎，阿 B 啊，冇你偷拍啦！我冇偷拍，我係咪嗰度好涼啊？呢度佢閂咗啦先。過嚟。最尾個係哇，係咪佢幾得意？最尾個係幾歲啊佢？3個月。我打下先。唔得，唔俾得你睇，最尾呢個唔得，唔得，我想大啲桶啊！唔得，陳嘢睇啦，行翻嗰度啊！喂，就快3歲嗰話，唔得，閂埋啦，我一齊啊，有時執俾你快啲，你㗎？睇住佢好得意啊！我仲未食啊！唉，帶住啦，帶住啦！要。阿卓要唔食我嘢生咧？兩樣嘢就冇。佢又唔食嘅，佢唔使個胃嘅。我哋3個都係咁，我食咗1粒。分兩樣嘢咋？咁多樣嘢咋？我食頭咗先佢係咩？唔睇得嚟咯，咩分兩樣嘢咋？我都係啊。太嘢太我嘢。哋買一隻，俾下加埋呢個啊！呢度啲風景係十分之靚啊！你買3樣嘢，我都係食。哇！喺呢度瞓覺仲你話冇訂幫我班？唉，求其攞啲人哋嚟非禮佢啊嘛！要阿明喺隔離同你啲散寒嘅，你喺屋企唔翻去瞓喺街度瞓嘅。咁你未食晒未食晒嘢食嘛？瞓醒佢跟住再食。2樣、3樣、4樣。一頂紅花嚟嘅。嗱，我呢個係咁樣嘅喎，喺邊度啊？我唔見嘅，啊喺度。唉，夠啦，唔好摘啦，唔好摘太多啦，知唔知啊？唔係一斤係喎 SP 喎，標準模式咯標準用幾耐，60分鐘。我過咗咯哇！你都冇影，喎，一個鐘頭有冇紅？你影你錄影嗰時係咪紅色先得㗎？係紅色㗎，而家撳啊！嗱，點插落去啊？嗱按，嗱我想自己嗱行緊啦嗱，咁得啦，你中意再插多啲落去實淨啲。但可能我話呢啲尾嚟嘅應該，冇乜嘅可能。可能冇乜，你再即係 SP 係最基本60分鐘啊嘛係嘛？最靚畫質咯，最靚畫質係咯，哇係幾靚喎！你送俾邊個㗎？唔知啊。哎呀你唔係送俾媽咪㗎？你個人今日唔夠清啊！我知啊係啊，我屋企自己用。但係最尾拍出嚟啲嘢清唔清啫？有得教喎，我嗰個你唔好教啊！有嘅好似。男人之間玩花，我有2個花。咦？阿明入口嚟插花睇下咩？呢啲嚟幫我包啊！呢啲皮皮啊！哎呀！大家要一嚟啊！呢度啊，有呢啲啊，你過嚟一齊㗎。阿姨望住我啊！啊，仲揀唔好摘到啊！我夠快啦！啊，盈盈可唔可以有？你揞咗個鼻做咩啊？你肥啊嘛你話？你揞咗個鼻做咩啊？你肥唔肥啊？自己人入肥，人哋偷嗰個啊，唔係自己人偷啊！我食啊！我食啊！你肥唔肥啊？好香啊！我燒啊！呃你啫嘛，姨姨係話燒你哋炒餅，我夠膽食啦！係
完啦。完咗。唔大咯。如果你愛嚟玩呢啲啊，哈迪士好大啊！一個鐘頭啊，一個鐘頭帶啊，10幾支啊！阿明，我嚟媽媽買。點解啊？食得唔得㗎你？唔係有兩個一個先啱啊！有時間拍有冇時間剪影㗎你？冇㗎。擺低餅帶就算咯喎。擺啲餅帶叫邊搞？咁你可以就咁儲住餅帶都得㗎，唔使剪㗎。都得。用部機嚟放啫嘛。香腸啊，媽媽買香腸。唔得冇啊！係啊，你打喺罅度就慘啦。冇咁彩色㗎喎。咁你下星期拍唔拍咁樣啊？唔知喎。有冇播過電視機咩？有間中播。咁個畫面清唔清啊？拍唔拍好似而家咁樣白蒙蒙啊？差唔多。即係都係白蒙蒙。好似差唔多。我未正式真係播過餅帶。啲靚女唔講望個餅帶。啲靚女全部望個餅。睇下，睇下呢邊呢度啊，咁光嘅咩？我好似去唔到咁盡喎。唔係啊，你500嘅喎，你去唔到咁盡。係咯，我唔知點解去唔到咁盡。你去到幾多？我唔知㗎，我淨係知道佢嗱，我衝下面俾你睇啦，你睇下。嗱，我衝咗邊嘅，嗱咁大個頭啦。我冇咁大頭喎。你嗰個又話500，我點知啊？我都唔知點解。我120啫喎。係咯。作大你嗰個。可能我冇嗰個 digital 嗰個啦，係咪我冇嗰個 digital 嗰個咧？唔關事㗎。Canberra digital。digital soon 我有冇咧 ？Canberra send 因為個買機嗰度咧，同我做洗乜嘢都傻瓜㗎喎，我 set 晒。明啊！啊，知啦！而家我先200啫，我而家校咗500啦。試下。咁啊，跟住咧就褪翻出嚟。
有乜陪你去？唔使。阿妹又唔着鞋啊！哎呀！阿妹啊，去問廁所先。阿妹你睇下。都好神打嘅啫。阿婷婷唔睇嗰個阿 B 係唔會驚㗎，驚咧係啲大人先至驚㗎啫。個大人都唔驚，所以話細個點識驚咧？你玩咩啊？BB 好啦，我哋玩晒嚟。你玩唔玩咧？你玩喺下面有個收收喎，下面有上收咩？你玩唔玩咧？唉，咪搞我啦！我啦，有個叉叉啦，有個叉冇匙羹啊，匙羹有，對面嗰度，你問，點解？B B 睇有個矮矮嘅 B B， 邊度啊？呢度咯，呢度咯。係你咁都得。其實追錯人啊！咁樣，攞翻出嚟啊！鬼識咧！你唔會啦？你唔會啦？係喎，媽咪個嘴真係好尖喎。誒呢個鬆軟鬆緊啊，可以。到啊，唔想嘅都睇唔到搞。係鬆緊嘅人頭得㗎。同你翻嗰啲光啊！係喎，好未落而家落。邊個㗎？阿糖咧。睇住啊！啱啱買㗎。係而家平啊嘛。啱啱買㗎。係啊。你上次咪問咗阿邊個？上一次買借嘅啫嘛，嗰部。係咯。阿肥仔都買一部㗎啦。一樣啊？差唔多，一係 Sony 咯。乜㗎？啲靚仔係大邊？點知啫？我個仔咧。你唔撳住佢，佢都錄㗎喎。總之有 REC 咪錄緊。係咯。但係我冇撳。哎呀，俾人遮住咗添。OK 得啦，你走得啦。俾我打你啦，係。望住我，係啦。阿 B。慢慢行啊！慢慢行啊！想翻嚟。買咩翻嚟啊？個咖啡？咁樣打翻嚟。係飲啊，諗住俾阿軒飲啊，阿軒唔知喺邊。哇！你要行後啲先有得 hello 喎，而家未 hello 到喎。後啲，後啲，後啲。得啦。哇！懵懵影唔到你。佢哋咧？佢哋喺嗰度啊。哇！食咩佢哋？你喺邊啊你？啊！
睇到唔得。冇自己一段冇頭先有，係啊，24，仲有24分鐘啊！ 24分鐘咪兩個鐘。